銀髮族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講到好多活動啦，譬如啲 speed dating 啊，其實遊輪係好正。我哋關埋門一個禮拜，你話會發生咩事咧？係閂埋門就乜嘢都可以發生啦。係啊係啊，冇錯。不過萬年星平台呢一道門咧就常開嘅。我想佢哋所有嘅一齊去玩嘅人都係萬年星。其實咧，蜂蜜咧本身咧就係有安神嘅作用㗎，咁佢就清肝啦。咁同時間咧，當然唔同嘅植物咧都有唔同嘅元素。呢個區域即係好多人啲呼吸啊，冇錯冇錯，成日都有痰啊。呢個係好多客戶翻嚟回饋翻話，哇，點解要追住買呢隻咧？就係佢對血管好好啦。即係個小朋友椴樹都係一啲植物嘅係啦，椴樹提煉嚟嘅。咳水嘅嗰個速度咧係10秒。咁就已經係可以熟到仔，係啦，就熟到咁啊！佢我哋嘅表層嘅呢個叫做不織布啦，即係模仿布啦，不織布係啦。咁佢咧，我哋選用嘅嗰個材料係咩咧？咁啊個咳數亦都係得到嘅，係醫護咳數嘅。即係你嗰個設計，譬如邊度應該弧形啊，咁令到佢貼身啦，同埋唔會有垮嘅感覺啦，係咪？呢兩個糖咧將會喺草基35個點都會有得賣㗎啦。嚟緊呢個禮拜尾係啦，開始啦。咁如果聽眾朋友有任何嘅查詢咧，記得啦，可以聯絡萬年青嘅平台。係啦，44147431，包括我哋阿欣欣咧，佢咁好嘅一個成人用嘅尿片啦、醫護級啦，同埋呢管局都係佢哋嘅客戶嚟㗎。